咪識就有咯。咁啊，只要漢堡嘅話，冇理由嚟到呢度唔食。其實我覺得廣州咧係真係要多翻打卡位勁喎，好多人喺度排呢度。究竟幾錢啊？呢個咁一稱嘅啫，600，好大。呢個都唔會好差㗎咋。最後咧仲有個飯，因為我唔知道翻到嚟有咩食㗎。終於咧，經過短10幾分鐘，我又翻返嚟尖東站，因為實在太早啦嚇。我周圍行下啦，我諗住咁嘅。依家咧又見有少少肚餓，食啲嘢先。咁啊 K11 Five Guys 食漢堡包，咁啊沿住呢度一路過去就得㗎啦。K11如果冇記錯，應該係第3次嚟嘅。有一次係哆啦 A 夢展，有一次咧就大表姐帶我哋嚟飲陳豪咖啡啊。咁啊，第一次嚟嘅時候咧就同老婆嚟，同好似個女有冇嚟，我唔好記得啦，係個女又嚟嘅係。咁啊睇咗哆啦 A 夢展，個女係唔知係咩嚟嘅，我哋會叫叮當嘅東西咧。咁啊第二次大表姐香港人梗係識大陸啦，想飲陳豪咖啡。咁今次一次咧就我自己嚟食下漢堡包咁。如果食完漢堡包時間許可嘅話，我應該仲會過去油麻地警署啊。應該點行咧？應該呢邊啊。咁啊 K11咧好特別㗎，佢嗰啲香味咧係一嚟到咧，你就會知道，我已經嚟到 K11。廣州都係咁嘅啫，不過廣州嗰個好少去，同埋冇咁多人。哇，冇乜人㗎喎嚇。咁嗱，之前咧其實咧喺內地咧就有社交媒體講過嘅。話呢度咧要全盤英文點餐嘅，梗係冇可能啦，係咪先？跟住咧嗱，仲有自助點餐機嘅 ，OK， 冇理由噶嘛，係咪？內地遊客咁捨得使錢，快啲嚟使錢啦！又點好餐喎？哇，叫咗好多嘢食啊嚇！叫咗一個包、一個薯條同埋一杯奶昔，咁咧港幣200元。佢唔係話即係真係快餐店，佢唔會話1、2、3、4執嘢咁執俾你嘅。佢係你 order 咗之後咧，然之後咧就先至開始處理、開始做嘅。咁咧漢堡咧係現場喺嗰度，哇！現場喺嗰度炸嘅，我都講到語無倫次，係唔係漢堡喺現場炸，係漢堡現場煎，跟住咧呢個薯條咧即係現場炸嘅，奶昔咧就梗係唔會現場搞啦，現場煎出嚟嘅啫。上次表姐帶我哋去陳豪咖啡店，唔係唔好，不過我諗呢個會更喜歡咯。哇！呢個薯條點食得晒咧？怪唔得嗰啲美國人咁肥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各位觀眾。我話咧，佢哋嘅薯條係賣點嚟㗎。咁啊，就算其他唔食咧，你都要食薯條嘅。咁啊奶昔係我自己中意，因為內地冇啊嘛，咪識就有咯。咁啊，只要漢堡嘅話，冇理由嚟到呢度唔食個漢堡嘅。咁啊，價錢就係咁嘅嚇。奶昔我要咗芒果味咯。薯條咁啊細份嚟㗎咧，呢個已經薯條炸薯條嗰黑人哥哥咧最尾咁啊，我睇住佢啊再掟咗啲落去，我覺得正常細份唔應該係咁嘅 size。哇，大皮嘅薯條喎！有件事情，我啲英文咧有限公司，其實咧內地人啊，好似我哋呢一輩都係嘅，睇其實係咩問題都冇嘅，再深啲我都得㗎，但講咧。就係最薄弱嗰個環節，聽都仲勉強可以講啊，真係好差嘅。咁咧先頭都係溝通得到㗎嚇。包上邊好軟熟，唔似我哋翻到去6蚊一個嗰種啊。醬汁我要咗2種醬汁，一個係墨西哥辣醬，一個係芥末蜂蜜醬啊，應該係咁讀啦。哇！食完呢度咧，等陣應該就去唔成油麻地警署㗎啦嚇。食完呢度就墮落去龍船美食嘉年華，正啊！試下個奶昔先。咁同埋咧，當我內地遊客嘅，我細個一直以為咧薯仔皮係唔食得嘅
好長一段時間，我見到有皮嗰啲薯仔咧，係成粒都唔食，我以為有毒。咁後來有個牌子好似係英國㗎，我唔記得係咪英國嚇。咁咧就喺廣州咧就有分店咁啊，食嗰啲焗薯仔嘅。咁然之後咧係有皮嘅，咁啊原來皮都食得嘅。呢個薯條係我中意嗰種咧，我唔中意啲薯條咧，好硬啊！即係牡丹樓嗰種咧，我唔得嘅。會硬牙嗰種我唔得嘅，一定係少少軟嘅。呢個就係，好似呢啲長嘅，咁個頭都有少少硬，我有啲我會咬開佢嘅，好似呢個咁。我淨係中意食軟呢頭嘅。點解咧？外邊脆，裏邊軟啊嘛！嗰啲鹽咧又要落到恰到好處嘅噃。好耐之前，麥當勞啱啱嚟廣州嘅時候咧，嗰幾年啦，有一次我去麥當勞食嘅，我見到一位先生咧，咁佢係有打開個信封，叫咗份薯條啊，麥當勞打個信封喺裏邊咧攞咗啲鹽出嚟，咁佢係審喎，佢唔係攞隻手咁樣擺落去。咁樣嚟食嘅咩要？當時唔識啊，可能佢覺得唔夠鹹啩。接嚟試下個漢堡包，吸引。咬過都要開俾大家睇啊！係咪要嚟香港先揾到呢啲嘢食先？係嘅，唔好意思。上邊呢層醬咧，廣州都唔係揾唔到，但係下邊呢種味道咧，佢嗰啲辣醬、辣椒啊，哇，好過癮，西高風味。食完識講西班牙文，係啊。佢啲肉咧多汁㗎，可惜我唔食得芝士。如果唔係咧，再加件芝士。一件好毒，哇，更完美。上次表姐帶我哋嚟呢度咪好咯，其實去陳豪嗰度飲咖啡都唔平㗎，好似80幾蚊杯啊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個先頭咧食飽飽，坐得好舒服，冷氣又夠，份量又大，就係貴啲，呢個唔重要。重點係咧嗱，外邊咧就係應該叫星光大道啦嚇，而家冇勇氣行出去。外邊好熱，好似嗰啲外星人啊，唔係嗰啲探索太空嗰啲咧，要踏出嗰個宇航船啊、航天船咁樣行出去嗰一步咁啊！哇，好熱喎外邊，都係等等先啦，而且美食節仲未開始，行下先。愛河呢度合適我行嘅地方東西都不多，同埋咧好多遊客喺面前呢度影相啊，喺度影上邊呢個頂啊，係咁啱呢個時間，呢個人士係幾時都會有，我真係唔知。嗱，甚至連洋人都要影㗎噃啊！場係熱鬧嘅。名店都冇乜人嘅，咁啊行過多嘅，大家睇見啦嚇，門口睇睇咁啊，當然都會有啦。經濟唔好冇辦法啦。當然咧，有啲品牌都係會有客人入去㗎嚇。事實上咧，真係如果要買呢啲咧，內地而家係平咗好多。以前咧仲會有稅收嘅疊加上去㗎，依家好似已經係減省咗好多。同埋咧，買得呢啲都唔爭啊，貴過10零個%啦，係嘛？咁解嘅，就唔使專程走嚟香港買，都係嗰句啦。我哋格價係買餸嗰啲先要格價，貴咗2毫子去個市場啦咁。其實買呢啲咧，佢貴啲仲好啊。喺呢度行落去就係餐廳咁，當然。使費都唔低嘅，咁但係都反而喺食方面咧，捨得使錢啲嘅，真係。樓上嗰啲包包啊嗰啲，其實冇乜人，反而食咧係都幾唔斬啊！咁當然食冇個包包唔使死啊，唔食就唔得嘅，係咪？
同埋如果咧真係要喺基十一呢度遊玩到攰咗，揾個地方坐下又想依下到，喂，其實我都幾推薦上邊先頭嗰個快餐店喎，飽啊真係，唔使排隊喎。另外咧，你都唔使估佢會係點㗎。呢啲咧你係可能真係要估下，喂，佢裏邊究竟食咩㗎咁咯。又或者呢啲咁都多人㗎，其實食拉麵咯，超級滿座喎，邊個話唔捨得使錢啊？買包包就唔捨得。仲記得上次個女嚟過呢度飲嗰杯咁嘅梳打水，飲咗48蚊港紙，係48蚊喎，都係內地遊客居多喎，係咪？睇得出嘅，我係連喜茶都有添。我就而家開始去星光大道，慢慢行下睇下，咁啱食就食啲咯，少食嗰啲，如果買啲嘢飲都 OK。慢咗，係啊，好熱，睇下有咩好嘢食啊！咁應該係往呢個方向過去嘅。而家仲聽到嗰啲打鼓龍舟嗰啲聲，好似話今日晏晝都仲繼續有比賽㗎。另外，先喺基十一裏邊咧，都見到好多選手啊，喺度食飯。原來係呢個打鼓，係啊，贊助商嚟㗎，幾好啊！咁仲有呢個係啊，我喺社交媒體見過啦。就係呢一個，呢一個咧係佢哋嗰啲公仔啊，做嗰啲熊貓咧，會有外國人咧睇見熊貓咧好雀躍嘅。其實咧我哋內地咧會少啲因為熊貓而嚟香港㗎，因為湖南咁，但係都嗰度有10隻，即係岳陽市應該係，但係就岳陽人會喜歡啲咯，幾開心，好正喎！或者呢邊有條龍啦，含住個豬嘅喎，幾靚喎整得。話時話我都未上過龍舟，真係慚愧嘅嚇，仲可以坐2個人添，幾好啊！其實我覺得廣州咧係真係要多翻啲呢啲嘅。你而家咧真係多咗好多洋人嚟嘅，咁佢哋唔通日日食雲吞麵咩？日日食燒鵝咩？係好，但係咧你要俾啲回憶佢咧，一張相係好重要嘅。我上邊阿表姐上次喺度咧就同我講過啊，嗱，你聖誕節嘅時候，上邊呢度唔知邊度有個茶座定係咖啡店，坐住望出去嗰啲景咧，好靚嘅。可惜我冇嚟到咯，等明年聖誕節咧，應該係啲表演者嚟嘅，我估，同埋多遊客咯。先頭咧睇龍船咧，睇龍舟比賽啊，呢度咧就個終點啊，呢度。咁另外仲有呢度咧，雖然係暴曬啊，但係咧因為有海風吹埋嚟咧，又唔算話行多2步就死㗎啦嗰種咯。仲有熊貓嘅 souvenir 咯，洋人係會更喜歡、更雀躍嘅見到。同埋而家香港咧又有熊貓大㗎啦嚇，應該叫家家樂樂，好似叫。咁咪又有遊客嚟咯，幾好。前邊咧就係我今朝早嚟嗰個主席台啫，我話有人喺度好似睇賽馬嗰個位置咧，咁同埋我聽見好勁嘅音樂聲啦。我唔知係咪美食節開始咧？因為如果按官方所講咧，其實1點鐘開始，你仲有20分鐘，應該都擺滿㗎啦。我覺得就唔食都睇下㗎嚇。完啦，麥兜呢度咁啊到喎，呢個應該係麥兜啦，嗬，即係豬咁啊嘛，係咪？應該係啦。嗱咁嘅，晏晝1點30分就重啟，咁啊中間呢段時間咧就開始吃喝玩樂，然之後咧又繼續比賽，好啊。Break now for our paddlers as well as our local staff. From now until 1:30 p.m. we will have a short lunch break, and at 1:36 p.m. we will resume our first day of the 2025 Sun Life Hong Kong International Dragon Boat Races. Thank you for your attention and enjoy your lunch hour.
Outdoors。各位朋友，2025永明香港國際龍舟邀請賽現時已經完成咗22場嘅賽事，喺而家我哋將會進入一段短嘅午飯時間，喺我哋下午1點36分左右將會重啟我哋今日第一日嘅永明香港國際龍舟邀請賽嘅賽事。下午時段餘下我哋仲會有19場嘅賽事將會上演，請各位留意。我哋午飯後再見。真係做得好啊！揾專業嘅人做專業嘅事就係咁啦嚇，正啊！即係佢哋係有賽馬文化，講呢啲咧係絕對唔需要有對稿啊、讀下稿啊嗰啲咁咯。越嚟越多咯喎，同我朝頭早經過嘅時候。不過咧，即便如此啊，都唔會話搞到冇地方睇喎，睇唔到喎咁嘅嗱。even 就算而家我企緊呢個位置咧。而家未有比賽啊，仲有1個小時之後，咁你係可以好清晰咁睇見啲龍船咧喺呢度過嘅。咁同埋嗱，我估嘅就嚇，因為咧香港嘅龍船咧比賽咧同內地唔同，內地咧係淡水嘅，香港咧係鹹水唔同㗎。呢度仲有得旅客啤酒券領取處添，可惜啤酒唔啱我。可能因為太多參賽者啊，咁樣休息又好似欠妥啲啊。當然啦，我唔知道人哋可能有其他地方休息嘅嚇，但係如果淨係咁樣安排咧，就有所欠缺啦嚇。咁樣咁辛苦嚇，晏晝仲有比賽啫嘛。前邊嗰啲咁啊，有啲仲要坐喺地下嚟休息下添，咁咯。咁行就係呢度，原來咧呢度咧就係佢哋洗身嘅地方啦，鹹水啊嘛，就算唔係鹹水都要洗下身啊，就喺呢度。咁啊隔離有架水車嘅。先頭咧接受咗街頭訪問，咁咧就仲有佢哋嘅贈品添，正，係一個貼紙嚟嘅，攞出嚟先。哦，一隻熊貓暢遊香港。咁啊同埋咧，先頭我問咗啦，原來咧。嗰個美食嘉年華咧係前邊嘅，咁而家行翻過去時間，相信都差唔多啦。原來呢度咧都仲係會有活動，譬如話佢哋證券公司啊會有總送啦，又或者隔離呢度係送啲公仔啊。繼續往前行，應該係越嚟越近美食節㗎啦。咁如果唔美食節咧，其實呢度都係會有地方食到嘢嘅。呢度咧仲有數份啲人賣。先頭我經過佢好似都未有。呢個海洋公園嘅咁啊，雪糕係42蚊，仲有 T 恤。又行翻嚟呢度啦。我承認我係仲未揾到美食街喺邊嘅嚇。咁我都問過佢工作人員嘅，咁究竟係咪我想做嗰種美食街咧？我唔知啊嚇。再行前啲，難道係呢啲金華火腿冰淇淋？但係呢啲係固定喎。嗱，我心目中咧，佢應該係嗰種流動式嘅，咁我諗應該係啦。龍舟美食街有飲品，呢度係賣雪糕，啲嘢食係唔差嘅喎。當然價錢亦都唔平啦。咁前邊會唔會仲有多啲咧？我哋行埋去，因為時間咧其實真係好充裕啦。啫喱30蚊杯，又或者係街頭小食。呢個係賣飲品嘅。龍舟美食街，就係咁嘅咋嚇？會唔會前邊仲有咧？行埋再講啦，唔好咁早落定論住。好彩我之前食咗漢堡包先。再行就尖沙咀鐘樓咯喎，睇個樣唔似喎，因為我心目中嗰啲美食街先頭都講過啦，即係要好墟冚嘅，啲人係要一路行一路食嘅，有熱嘅有凍嘅。有啲當地特色嘅，我認為係咁噶嚇。暫時我係未見到嚇，暫時未見到咁啊，只能講係可能
大家對美食嘅理解唔同，可能仲要花多啲心思喺上邊，咁可能又唔想話影響到裏邊嘅餐廳。確實先頭裏邊嘅餐廳係真係好火爆。龍舟方面係做得非常之好，比賽方面我諗好多地方都可以學習即係廣州。其實就係美食方面咧，就如果淨係我而家見到咁多嘅話咧。睇嚟佢哋可以再做得更多啲咯。上咧我真係見唔到有人一路行揸住啲先唔好講係咩食物啦嚇，一路行一路食嗰種感覺嘅。你未必係一定係好似西環路嗰啲咁樣，甚至乎廣州嗰啲有啲賣四大天王咩臭豆腐啊嗰啲冇可能嘅，香港唔會係咁嘅。咁但係好似馬來西亞嗰啲咁啊，會唔會都得咧？咁我諗我應該已經行完啦，再後往前行都已經係尖沙咀鐘樓，咁我行到尖沙咀鐘樓再算。美食咧係一個嘉年華最關鍵嘅一部分嚟嘅，咁好緊要啊！望住咁靚嘅景，嗰條腸仔係咪好食好多先？好食好多㗎，嗰杯汽水咪又係嗰杯汽水，好飲好多嘅喎，但係都冇咯，係啊！有誒，以前都有嗰啲咯。咁唔好講咁多啦，即係油麻地先至有美食嘅。我而家去油麻地，咁前邊應該係尖沙咀港鐵站吧？如果冇搞錯就去油麻地，好快嘅啫。擺幾張台喺度，可以食下啲乜鬼都好啊！你知啊，中國人咩苦都捱得，就係唔捱得餓，係咪先？好捨得使錢啊！中國人喺食方面呢啲唔得咪罷啦嚇，靚梗係靚啦，好靚，但係唔捱得餓啊！中國人係有嘢俾佢食，佢好開心㗎，但係冇咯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都係點到即止算。當然啦，亦都唔排除啊，有一種可能係我未揾到嘅啫嚇，唔關人哋事嘅，可能好精彩嘅嗰啲 BBQ 啊、中西美食啊、南美啊、法國全部都係我揾唔到啫啊！唔排除呢個可能係或者今晚嚇，咁今晚我就肯定唔等㗎啦，咁而家就坐港鐵行路都得㗎喎，算啦，坐港鐵啦。終於又嚟到油麻地附近啦，咁呢度我都已經幾熟悉㗎啦嚇，啲美食啊，全部都喺晒呢度嘅。咁我會繼續往前行，大概去5-6分鐘左右咧就會到㗎啦。廣東呢度啲天氣咧都係咁，一唔落雨就熱，哇！你一熱到爆炸，係啊！諗唔到咧，外邊就車來車往。美食一條街啊！遊客至外地，入翻到嚟呢邊咧就幾步路啫，又咁安靜嘅喎，估唔係有呢個遊客打卡地咧，我諗反而可能仲要再少啲人添喎。對面有賣廚具嘅，不鏽鋼工程。我仲記得咧，上次嚟香港嘅時候咧，咁啊坐小巴啦。後邊嗰兩位先生咧，同佢太太嗰位先生同佢太太又講話要買一個信箱，都話問下車長，小巴車長話，邊度喺度有買得到信箱嘅咧？真係成車人喺度應佢，呢啲咪人情味咯。我幾想應佢，其實翻去東莞多得很，賣炸爐啊或者蒸籠嘅，呢個係。腸粉箱都係有嘅，燒烤爐或者呢度係賣青啊！嗱，真係見就見得多，賣就第一次見。哇！有時去趁墟咧，見到嗰啲阿姨啊攞個稱出嚟，我哋都已經覺得好新奇，同埋算盤咯。先頭嗰度咧兩樣都會有。算盤咧我哋學會計咧，其實又唔覺得話好新奇，因為必修科嚟嘅以前。好似我哋呢啲年紀，但係稱啊真係唔識用㗎。算盤其實我識用嘅仲，但係唔快咯。香港係有啲咁嘅味嘅，咁唔係淨係遊客區嘅，啲生活區係咩都有賣㗎嘛。煮麵嘅咧，燒烤車檔咧，都係貨餐廳嘅。
師傅咧仲喺度幫阿關二爺啊畫靚啲，真係勁！喺內地見唔到嘅，都係可能喺工場做晒嘅，鋪頭老細唔係好識呢啲嘅。呢度開始見到啲遊客啦，我估應該係斜對面嘅。咁啊，你話會見到有好多遊客，又見到咗餐廳，咁你知道，差唔多到啦。呢個係食魚蛋粉嘅，撈麵44，一碗就32，咁其實又唔係好駭人聽聞。雙丸汕頭雙丸36，冇錯就係呢度啦。你萬萬都諗唔到咧，因為警署咧係可以變成遊客打卡地，咁一定係真係要得益於一個港產片啊嚇！港產片是香港文化最重要嘅一環啊嚇！我認為係咁嘅。呢啲舊嘅建築其實其他地方都唔係話一定揾唔到嘅。你廣州有好多啦，只不過唔係咁樣表現出嚟啫嘛。但係電影嘅拍攝咧，至少喺華語地方啊嚇，我認為都數一數二嘅，曾經輝煌過嘅。好多人喺度打卡嘅喎，仲有嗰個大頭綠衣，係咪咁叫咧？應該冇錯吧？油麻地警署，你睇下嗰個麻字咧，係有個草字頭嘅，同埋係唔係可以入去睇下咧？應該係嘅，因為呢度唔需要再報警㗎啦嚇。呢個打卡位勁喎，好多人喺度排緊隊嘅。呢度係賣 souvenir 嘅布嘅徽章啦，同埋魔術貼啦，後邊有啲 T 恤啦。好似我屋企女多，即係唔係太喜歡呢啲。警長頭頂呢個位影相最好睇，哇，好有型喎！有時候咧，啲嘢唔使錢咧先係最貴。咁你睇完之後咧，梗係要買啲水飲啊嘛，或者不如坐下食個多士咁啦，係咪？咁咪好咯。哇！做翻鋪香港警察都好。其實佢裏邊啲嘢都唔貴嘅，但係咧買嘅人並不太多。好生意應該係對面個惠康賣水，好多人咧一過完馬路直接就係買支水先，即係隔離嗰個麥當勞其實咧有好多遊客啊，唔似我哋廣東人、廣州人咧，譬如人嚟唔知6、7、8次都得，佢哋唔係經常會嚟得到㗎。咁咧初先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唔係好熟㗎，佢好多嘢唔知啊。就我嚟咗咁耐啊，先知道原來啊喺尖沙咀行去尖東啊，下邊行港鐵有地下通道㗎嘛。咁佢哋唔知嘅，咁啊慢慢習慣啦，熟練啦，咁啊知道去邊度食過。其實初期咧，佢哋都係睇社交媒體，什麼小紅書啦，最主要就去邊度可以食個茶餐啊，又或者係食個快餐啊，咁都得嘅。咁同埋譬如好似之前都講過啦，譬如前面嗰個便利店，其實喺內地已經冇咗啦嘛，佢哋未必100%認得出嗰度係便利店嚟嘅，係啊。咁我都係時候翻去酒店啦嚇。咁仲有一樣嘢未做嘅，但榴蓮係唔鬼食啦嚇，都會打車過去食啊，到時趕唔切好睇嘅。咁嘅，我會去翻去酒店，咁然之後咧攞行李之後咧喺路上啊，我記得係有嗰個爭鮮壽司嘅，咁我會買一袋翻去今晚同個女嘆下咁啊，個老婆都會食嘅嚇，唔可以漏咗個老婆嘅。咁出發啦，都需要1個鐘頭嘅，咁啊去到大概係3點鐘度啦。原來係咁嘅，前邊咧原來係油麻地果欄啊，應該係啦嚇，即係賣生果嘅地方啦。咁批發生果，平時就賣埋生果咁，我應該冇理解錯啦嚇。原來就喺呢度，咁既然嚟到啦，都行下啦。睇下啲榴蓮印解唔解到？哇，勁！90蚊一個，好似108，都唔平喎。有荔枝啊，我見到係100蚊2磅喎，靚嘅糯米糍嚟嘅。今年咁嘅價貴啲喎，不過你選擇就多，同埋都係靚貨嚟嘅啫。
山莊，最多人咧就係呢一檔啦。呢個係乾瑤32蚊，講緊係1磅啊嚇，咁啊連殼稱嘅。好在食唔到榴蓮啫，嚟呢度聞下榴蓮味都好啊。其實我係好想可以打包個帶走，不過我諗機會好微，同埋好多外國遊客佢都似唔平咯。有糯米糍啦，喂，糯米糍靚啊，荔枝米。哦，香港啲糯米糍貴味都要25喎。哦，芒果啦。泰國飛機運過嚟嘅芒果90蚊，我估佢應該係4隻，我估啊嚇。最多人都係榴蓮檔，佢有啲咧仲會寫埋幾錢一個，哇150蚊一個真係抵。但係你係買咗，我哋只能我一個人懟晒佢就唔得㗎噃。哇150蚊都係150蚊。馬來西亞貓山王60蚊一磅，有冇馬來西亞觀眾？泰國嗰啲就平啦，即使係頂級金枕榴蓮都係130蚊，同埋咧佢哋都好講究，都有啲係會裂開咗。貓山王180一個，喂嗰個抵食喎，佢裂開咗嘅。又或者後邊啊，佢一個一個價錢，咁樣好啊，好均真，唔會話大家估下咁，究竟幾錢啊？呢個咁一稱600幾咁，你俾錢唔俾錢咧？係咪？60蚊嗰個1磅同埋200蚊一個喎，有咩分別？大細個。大名鼎鼎嘅果欄終於俾我嚟到啦！其實嗰個油麻地警署咧冇乜興致，因為嚟嘅咁就順便睇下。呢度有興致好多，最起碼我知道價錢啦。咁係嘅，有啲係靚嘅，譬如呢個咁啊25蚊一磅，呢啲係海南島嘅，買嘢都好啊，好多唔同品種啊。呂宋芒45蚊係1磅。45蚊兩，好靚嘅荔枝啊，抵食啊！我有個朋友從化人，咁佢叫陳靜，佢屋企有棵荔枝樹。我想食就上去摘嚟食㗎啦，咁梗係有果嗰陣先啦。不過我成日話呢啲啊喺我啲好貴啊，你都唔信你啊爛少少都唔食㗎啦，你睇下嚇，貴尾啊散嘅，係咪？今年大年嚟㗎咯喎，唔係細年喎，係啊，榴蓮吸引啲，榴蓮吸引啲，吸引好多，28蚊一磅，或者貓山王200蚊一個，日本南瓜都有喎。25蚊一個，呢度仲多人過油麻地警署門口咯，都有本地人嘅喎。最平見到係呢個咯，10蚊一份，連雞蛋都有賣啊，25蚊2盒喎，應該嚟自內地㗎啦，我估。不過火龍果25蚊一份，呢個菲律賓菠蘿啊，25蚊一個。咁基本上已經睇過晒啦，即係零售嗰部分啊。咁我相信果欄唔止咁大嘅，咁後邊仲有好多嘅。但係零售部分咧，基本上就係咁咯。如果佢先頭咧有個地方俾我坐喺度食咧，其實85蚊嗰一份我就會買咗佢。係啊，即係越細份，如果開咗都冇問題，但係冇咯，冇啊，係有咁就完美啦，邊日帶得到過關。咁好啦，我都翻去酒店啦嚇。已經3點半啦，咁咧又係時候準備翻去喎。咁咧一個偉大嘅爸爸咧，一定係要買啲好嘢食翻俾個女嘅，咁仲有老婆啦嚇。咁所以咧，我會前邊荃灣鮮色匯嗰度咧，嗰度有爭鮮外帶，而且勁下先頭咧，仲喺吉之島買咗一個保溫袋添。今次翻到去實好滋味啦，行下我已經對呢條路好熟悉啦。邊度要行天橋，可以唔行天橋最好冇行。邊度係行路面，邊度行起身冇咁易嘅，我都記得晒啦喂。咁啊繼續往前行就得㗎啦。行前少少，應該係左手邊就係㗎啦。右手邊 sorry， 右手邊咧前少少個位置，因為過咗仁濟醫院就到㗎啦。
咁咪經過呢度咯，睇住佢開檔噶啦。呢度咧叫荃灣街市街，咁啊即係街市嘅街啦，遲少少。咁嗰度就係啦，就係便利店前邊呢度咯喎，咁啊好易揾嘅啫嚇。咁啊斜對面咧，其實就已經係荃灣街市嚟㗎啦。即係上次話睇見賣雞好平嗰度咧，斜對面啊，咁啊我哋喺呢度買咗200蚊。咁其實200蚊係好多嚟㗎嚇，好抵食嘅呢度。咁啊至於開箱嗰個環節，梗係翻到屋企先啦，食到今晚晚餐就喺呢度啦。去港鐵站應該係呢個方向嘅，如果我冇搞錯嘅話。過塊大路先啦，3點45分，咁我係5點0幾分嘅，即係5點啦，咁啊仲有1個鐘頭15分鐘係綽綽有餘㗎啦嚇，咁啊得就係預鬆啲好啲嘅嚇，咁啊行啦，翻到去先講啦。翻到嚟屋企，哇開箱豐富啦，不過咧小遺憾係呢個跌到散晒咯，咁啊都冇乜所謂，因為個女食嘅啫嘛，上邊有件白色嘅東西，不知道是什麼，呢個咩嚟㗎？雞蛋啊？唔知啊，睇唔出啦。因為先喺地鐵嘅時候，為咗避嗰個芝士嚇，哦，好似係啊，好新穎啊！芝士啊，哇，好食啊！芝士咁大香片，港真係嗱香港啲芝士好食，真係啊，夠創新啊！嗰件鹹芝士嚟㗎，仲要鹹芝士，好香奶味。哎呀！咁啊好啦，唔好講鹹芝士住啊，講隔離呢個，呢個係都係熟嘅，呢個係三文魚，煙燻三文魚上邊都係芝士嘅，應該叫炙燒芝士三文魚，我唔知咩名。吉之島定邊度啊？呢個唔係爭鮮買㗎。我都話香港新鮮好爽嘅。嗰件咁嘅鰻魚啊，好到，咁再嚟咧就講埋呢個熟嘅先啦。呢個熟就什麼都有嘅熟食，就個女嘅。咁接落嚟咧就呢個，其實當時我係想要一個三文魚腩嘅，但係佢個腩咧有搭其他嘅部位，即係唔係三文魚其他部位，而係其他嘅魚，咁啊所以我都冇要到啦。好食啊！呢個都唔會好差㗎咋。最後咧仲有個飯，因為我唔知道翻到嚟有咩食㗎，幾點鐘啊？呢度全部加埋係200蚊零幾港紙，咁我哋當200啦。全部呢啲堆。全部有冇咁靚三文魚啊？呢度你睇下。難啲咯。真係唔係有實有幾錢啫，冇嘢㗎，幾錢啫，係咪先？香港食呢啲特別抵嘅。係啊。香港嗰啲進口嗰啲嘢特別抵嘅。特別抵啊！因為壽司一個呢個，你睇下呢啲質素，唉真係啊！仲要咁，我個擺盤已經係抄少少，我都4個鐘頭、3個鐘頭我都話佢秒搦翻嚟。殺係國內嗰啲壽司店㗎啦，係好多間。仲有呢個係個女整嘅蛋糕啊！哇，珍而重之，呢個叫咩味啊？抹茶，跟住入邊又係抹茶，但係佢係馬芬冇咩抹茶味嘅。鹹抹茶好似鹹抹茶，即係個樣係抹茶，但係冇抹茶味。咁有人肯俾錢咧？呢兩個都係一樣㗎啦，嗬。可以呢個 K11賣啦。呢個佢整嘅，呢個就我整嘅。至於呢邊咧就湯啊，今晚啊食完壽司再食咯，係啊，中西合璧啊！呢個我好期待啫，係。中西日啊！呢個你真係要試下先，真係唔好講笑。好正啊！哇！呢個真係不得了。我主力食下啲三文魚先啦，不如。好緊實㗎喎嚇，貨係真係唔同㗎喎，點解會咁嘅咧嚇？超正，品質超靚。係啊。去香港就係食呢啲榴蓮，有冇食？唔好講啦，好鮮甜嗰種味，同埋啲飯又唔會話散開，搦咗咁佢啲三文魚品質靚。係。你睇一睇就知靚啦，呢種品質幾錢啊？呢個？我唔知啊，40-50咁啦。老婆睇到36蚊港幣。港紙啊！10粒，即係3蚊6港幣。3個6港紙啊！即係3蚊3人民幣一粒。哇！識計真係平啊！都唔好講話佢香港人工，大陸都覺得平啊！係。吉之島食唔到咁平啊，都唔好講靚先，唔講嗰 part 啦。吉之島喎，而家講緊係啊。點解呢度真鮮唔同嘅？既然呢個咁好，不如我食一件呢個咧。
然之後兩件留翻俾個女啊。稅唔同啊，最主要免稅講所以食呢啲嘢佢就平好多。哇！我就算俾我跌咗，都夾得翻起身。好好食啊！一個成件抌落口啊！嗯，哇！手都震啊，真係，好好，好正。好肥味。接嚟試埋呢個咁啊！我相信其實同鰻魚壽司大同小異，不過佢呢個會多咗啲三文魚子啊。哎呀，夾唔起先。哇！哎呀，果然不錯啊！香港我會繼續去嘅。下個月又去，7月份啊。